醫好一個細路仔，然後可以送到佢出院，都係可以望住佢長大，即係展開人生嘅新一頁。其實我哋都好開心嘅。咁我就喺新加坡出世嘅，咁就3歲就同爸爸媽媽嚟香港，之後就喺香港大學嗰邊就升學讀醫學咯。醫細路仔同大人嘅分別就係，始終其實我哋唔係醫緊一個細路仔咧，係真係醫緊一家人，用好多時間同佢哋去磨合，去 establish 翻一個好嘅 dynamic 同埋嗰個 relationship， 個 reward 都真係非常之大。兒童醫院綜合晒咁多唔同科嘅 expertise， 醫生、護士同埋啲醫院治療師啊、物理治療師啊、職業治療師啊。我嗰時去英國 training 嗰時就係學咗一個新嘅 model， 我哋真係可以帶翻嚟。我自己就好欣賞同埋佩服香港醫護嘅精神啦，無論係專業嘅 professionalism 或者佢哋拼搏嘅嗰份心。加入某個家醫生其實都係我由細到大嘅夢想啦。我自己就好 passionate about 即係 universal access to healthcare。其實預備工作係好多嘅，5年內每個公共假期都會將自己擺 on call 先可以籌到啲足夠嘅假。好多謝即係我嗰次喺瑪麗醫院都好多啲同事好支持我去啦。咁嗰次真係要靠佢哋每個人即係貢獻多一個 on call 先可以幫到我去到。南蘇丹都係非常之依靠即係人道救援先可以 sustain 得到，佢哋嘢又冇得食，水又冇得飲，咁所以佢哋都係 suffer 得好犀利。咁所以去到嗰邊就除咗你話救援工作之外，當然我哋就係分緊一個醫院，咁我哋都係真係 recruit 咗即係成個省入邊，我諗識字嘅嗰100個人，咁就真係由零開始教佢哋點做翻護士嘅工作，同埋點樣去 run 一間醫院咯。呢5年內，我啱啱就有4位以前嘅護士嘅同事就真係決定咗做兒科醫生啦。咁所以一個完全冇醫生嘅地方，而家有4個兒科醫生，我就其實覺得係好有得着嘅。其實喺南蘇丹嗰間醫院咧，就其實得我一個醫生嘅，亦都係一個女醫生啦。全部啲同事都係男士嚟嘅。我記得巡房嗰時有個好細嘅妹妹就喺度跟住我，用住聽筒即係扮我咁樣去聽，即係幫啲病人去檢查。嗰一刻我係好感動嘅。南蘇丹真係有性別唔平等嘅呢個問題啦，係全部啲女仔係冇得讀書、冇得返學、冇得做嘢。佢哋可能係第一次見到一個 nurse 係真係做緊一個 professional 嘅工作。咁所以喺嗰邊我可以代表女性去change 佢哋個諗法，咁我覺得都幾重要嘅。都知道好多年輕人會想好有熱心去make a change， 即係 make a better world 咁樣。但係其實你想 make a change 唔使一定要走去世界嘅唔同嘅地方嘅，其實可以由自己屋企開始。其實我哋香港仲有好多醫療嘅資源，同埋我哋仲有好多同事好有心去栽培翻下一代。咁所以你哋有熱心、有心想留低嘅話，喺度咁同我哋一齊去努力咯。